咁點解會痛咧？就好多時因為炎症嘅問題而引致嘅。譬如你話食止痛藥都唔痛啦，但其實止痛藥係呃咗你個腦，話俾你聽你身體唔痛，但係個情況仲喺度。咁但係其實你見到呢啲打完針啊都會仲痛啊，其實就係真係治唔到原本嘅問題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係香港人啦，但係我喺加拿大讀營養學啦，咁我翻嚟喺香港工作咗已經好多年噶啦。咁樣其實喺香港退化性關節炎啊，係真係好普遍啊。其實係因咩解救？其實咧，你見到喺香港咧都好多斜路、好多樓梯啦，加上咧每個人隨住年齡嘅增長咧，身體都有啲退化啦，咁會產生呢一啲咧退化性嘅關節炎嘅情況。咁同埋香港人咧比較少運動㗎，係啦，呢個都係好大咧引致佢退化嘅原因咯。咁樣香港人依家首選改善退化性關節炎嘅方式係點樣？其實好多人咧，可能佢哋會去痛症嘅中心啊，睇下物理治療啊，或者去做啲按摩啊、推拿嗰啲啦。咁但係如果情況都冇改善咧，佢哋就可能會去睇醫生嘅。咁但係好多時醫生都係可能俾一啲止痛藥啦，或者建議佢哋打啲骨針啦。咁甚至乎係做手術。其實係你見到呢啲打完針啊都會仲痛啊，其實就係真係治唔到嗰個原本嘅問題咯。咁我相信阿 Lee 你已經有了解咗我哋嘅補骨療程。咁你覺得我哋補骨療程入邊嘅 Movio 同 Livio 啦，同呢啲方法咧係有咩特別之處咧？首先我最中意係一個功能性嘅食品，咁同埋咧佢嘅成分裏邊咧佢有啲消炎嘅功效。咁點解會痛咧？就好多時因為炎症嘅問題而引致嘅。譬如你話食止痛藥都唔痛啦，但其實止痛藥係呃咗你個腦，話俾你聽你身體唔痛，但係個情況仲喺度。咁但係佢嘅成分就係可以幫到大家做到一個消炎嘅效果。咁同埋第二樣嘢我好中意咧，就係因為佢有一個修護嘅功能，令到個身體會修護得好啲啦，咁可以行得翻好啲啦。咁同埋咧佢就係可以再生嘅效果。好多人咧同我分享年紀大咧，其實都唔會再生噶啦，其實唔會。呢個我哋人體與生俱來嘅一個功能。咁其實透過一啲保健功能性嘅食品啦，佢幫到我哋持續可以令到我哋行得翻嘅。咁樣如果長期服用，你又點睇咧？因為頭先都講過啦，係食品咧係安全嘅，即係佢唔同一啲藥物嘅時間我哋要小心，但係食品係冇副作用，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。今日就係咁先，我哋同我哋嘅觀眾講拜拜，拜拜。